上集講到 Kenny 同 Ray、Carson 同 Andrew 終於都成功配對，睇到人心都嚟一嚟。有情人終成眷屬之餘，所有仔仔都翻晒嚟 reunion， 連去咗公幹嘅 Louis 都趕埋翻嚟，好耐冇試過咁齊人啦，好掛住你哋啊 ，boys！咁耐冇見，當然唔少得影相打卡啦。話晒都係節目嘅最後一集，聚舊傾偈當然唔少得。主理人仲安排咗啲神秘驚喜添，係啲咩？等佢自己講啦。飲杯，繼續我哋呢一個 finale 嘅 party 啦。咁啊，除咗回顧啦、分享感受之外咧，其實仲有一樣好重要嘅嘢要做嘅。我先請一個好重要嘅人出嚟，係我生命中最重要嗰個。俾掌聲佢 ，Kevin。好靚仔啊！第一次喺鏡頭出現喎，你好，同大家打招呼啦。我今日嘅身份係主理人嘅另一半嘅身份出席啦。咁其實意義，我覺得對我嚟講都好重大嘅，因為第一次香港有呢一類型嘅 show 啦。咁同埋我都覺得要為翻我哋嘅族群做翻少少嘢嘅。其實點解叫佢嚟啦？就係即係除咗同大家見下面傾下偈咧，都想分享下其實婚姻係一回咩事咧？有冇邊個係好恨？我覺得我一定要結婚咁樣。你哋兩個啊？咁啊啱咯！我哋兩個結啦，直接去結啦，唔使你哋兩個探討過添啦。我哋喺婚姻道路上嘅理念係一致嘅，即係其實我哋覺得我哋係需要婚姻啦，我哋都會有想有下一代啦咁樣。但係唯一一個目標就係我哋30至40歲之前都係想揾多啲錢。我以為唯一目標係30至40歲之內結婚，係啊，即係40歲之前唔結婚。如果需要有經濟基礎先之後結，咁都啱。佢要我嘅，我咪結咯。我又覺得唔啱喎，經濟我毛管都動起啦！着翻件褸先。經濟基礎同埋婚姻可以同一時間進行㗎嘛？你可以全部一齊而家我有諗過結婚，幾多嘅？即係我成日覺得人生點都要結一次婚。當然我唔係為咗結做新係啊，你結新娘，點都結一次婚。你有諗過結婚3-2次嘅？冇你有幾多次婚嘅先？我覺得人生呢個係人生。你哋唔好嘈住佢，等佢講。即係我覺得人生必經嘅一個我會希望會有嘅過程。咁如果你而家一路想再揾嘅對象，其實你都係以可以結到婚行先嘅。即係因為我已經唔係18、22嗰啲，即係是但揾一個人我覺得我有好感，我就會同佢一齊嗰啲階段，即係已經過咗啦。我哋會覺得係有一個人可以一齊共同生活得到、相處得到，而大家去睇到個未來嘅話，咁我就會用呢個嚟做大前提去同人哋一齊。我認識 Kevin 係都係一個蒲嘅環境嘅，係一個 party 嚟嘅。咁然後嗰晚就全晚就已經我淨係同 Kevin 跳舞啊、傾偈啊、咁樣飲嘢啊咁。即係嗰晚就大家覺得，如果你話一見鍾情或者觸電嘅感覺，就係嗰樣啦。都有係兩個世界嘅人嚟嘅。第一根本上唔會見到㗎啦，因為佢係美國，我係香港，中間仲隔咗個佢屋企人喺澳門，佢而家屋企人喺澳門。咁我都覺得有少少係一個緣分嚟嘅，真係認識咗7年嗰個階段咧，都可能閃過1-2下呢啲念頭嘅。因為我哋有去過參加過其他嗰啲 gay wedding 都覺得好靚啊，好正。如果自己有個會係點啦咁樣。咁其實我不嬲，我由細到大對婚姻係冇乜即係特別嘅憧憬，即係唔會想為一個夢幻嘅婚禮啊，或者有呢啲即係唔係好中意一大班人嗰啲。問我嗰一刻，我就覺得係突然間我 feel 到係，咦？我覺得係時候，同埋我覺得做呢樣嘢係好理所當然咯。不如咁啦，我哋睇當日我哋結婚咧有條 video， 即係成個婚禮嘅過程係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嘅。我哋一齊睇下。
you all that I am. With this ring, I marry you and join my life to yours. And now it is my very great pleasure to pronounce you married, and you may now kiss. 係好田園嘅個婚禮，因為佢自己係好中意啲 plants 啊植物嘅嘢。咁我哋揀咗一個植物公園，咁然後對住好靚嘅即係綠色嘅環境度。直至到我結婚嗰日，我先至明白點解啲人咁想結婚，係因為嗰種開心、嗰種喜悅，同埋你同一個人行咗咁耐，同埋有咁多人，你好多朋友啊、親戚見證係其實一件係非常開心嘅事。其實我每一次睇翻條片，我都係會心微笑翻出嚟嘅，即係我覺得係會 remind 翻我嗰一日發生咗咩事啊，有即係做過啲乜嘢係令我係好開心。咁我覺得咁當然啦，我覺得婚姻唔係必然嘅，但係如果即係我都好希望每個人都揾到另一個 partner 可以同佢行到呢一步，因為行到呢步其實真係唔容易。我又會覺得慶幸做咗呢件事啦，因為唔係度度都可以俾我哋合法地結婚。咁既然有咁嘅機會，又有咁多人支持見證底下，咁我覺得其實都係對對方一個承諾、一個肯定，即係嗰個意義大於一切咯。其實瞓醒都係冇分別㗎，都係嗰張床，都係嗰個人，間屋又冇話搬過，都係個生活係冇分別。但係你會知道，好似呢個世界上，你多咗一個好親嘅親人，嗰個人同你嘅關係係一生一世咯。我好記得喺阿 Kevin 媽媽病重嘅時候，咁佢係講唔到嘢啦已經，咁跟住捉住我哋兩個嘅手，然後擺埋一齊，擺喺佢心口面前。我諗佢係好感動，亦都好開心咯。即係我哋可以認識，然後組織咗自己嘅家庭。到我媽媽好唔舒服嘅時候，佢亦都開口同 Kevin 講：你而家冇媽媽㗎啦，我就係你媽媽啦。咁我當多咗個仔。咁我嗰刻又係好感動，即係我覺得由我媽當日唔係咁接受到而家接受埋我另外一半，覺得佢係另外一個仔。主理人同 Kevin 嘅戀愛結局，應該係每個 member 都渴望擁有嘅，唔單止係相愛嘅伴侶，仲有雙方屋企人嘅支持。依家你講呢個唔好意思啊，我想喊啊！你講到呢度，唔係因為突然之間你話即係喺呢個世界就好似多咗個親人咧，嗰啲咁好 touching 啊，係。唔係，但係呢個真係事實，因為你一日未結婚，我話俾人聽，佢都只係我嘅男朋友或者朋友，但係而家唔係，佢係我先生又好，老公又好，佢係我嘅親人咯。好似多咗一個親人咁樣啦，呢一個字咧係即係非常之 touch 到我，即係親人大家都有啦，咁但係咧親人係上天已經俾咗你嘅一啲安排，可能已經安排咗邊個係我嘅父母，我有冇我嘅兄弟姊妹，我覺得呢個係一個緣分嚟嘅。點解兩個人可以認識去到相愛去到大家要有一個婚姻，而婚姻咗之後，大家認定咗大家係由一個原本唔相識嘅兩個人變成一個親人。我覺得呢一種緣分係即係冇分到男女，所以佢一講哇，原來兩個人變成咗親人嘅關係，我覺得係好有愛嘅感覺喺度嘅。所以嗰下突然間，我都唔知點解我會喊咗出嚟，我都唔知點樣講。我同好多可能參加者咧都係一樣啦，即係其實我都係單親家庭啦。其實可能由細到大，因為咁樣，其實對我嘅對婚姻呢樣嘢咧，其實都係有一樣覺得即係做乜要結婚嘅？但係今日呢一個 sharing 咧，令到我覺得，咦，其實係無論你係乜嘢嘅性取向都好啦，其實原來婚姻咧喺一個人嘅人生裏面咧，其實係唔係淨係一場 show 咯。所以我其實成日都想講，其實你哋後生一代係更加幸福，更加多機會，更加開放嘅社會。其實你哋應該更加容易爭取到你哋需要嘅嘢，而唔好咁容易放棄。而你哋做嘅嘢係再影響你哋嘅下一代，其實係好緊要。祝佢哋勇敢做自己咯，唔好理別人嘅眼光，因為你自己嘅生命係你自己活翻嚟。好多謝主理人同 Kevin 嘅分享，希望我哋節目中嘅12位仔仔都可以好似你哋咁，學識愛同被愛。
呢個節目為佢哋開啟咗第一道大門，之後點行落去就要睇佢哋造化啦。我叫趙適之啦，就係香港婚姻平權協會嘅共同創辦人啦。咁我哋嘅機構嘅宗旨其實就係要爭取為香港爭取婚姻平權啦。實質做嘅工作其實就係我哋叫做 Winning Hearts and Minds 啦，即係讓普羅大眾更加了解香港嘅同志啦，同埋點解婚姻平權對香港會係有帶嚟一個好正面嘅效果咯。婚姻平權其實就係要香港嘅同志受到法律嘅保障同埋接納啦。例如我哋會做一啲嘅講座啦，同埋一啲嘅教育項目啦。我哋本會其中一個目的咧，都係要擁抱多元咯，即係讓一個多元美好繽紛嘅社會可以真係活出嚟喺呢個香港入邊。中意仔仔一堂嘅朋友，記住 subscribe J2 YouTube，仲有 follow 埋 J2 Facebook 同 Instagram， 緊貼我哋最新嘅動向。叫得做 finale， 又當然唔止淨係得主理人晒恩愛咁簡單啦。一路都話同志嘅路並唔好走，呢12個男仔嘅同路人，除咗彼此之外，仲有身邊默默支持嘅家人朋友。主理人已經靜雞雞咁 call 晒佢哋嚟撐場㗎啦。我都話啦，嚟到 finale 啦，今集最尾一 part 咧，其實仲有一樣嘢要做嘅。呢樣嘢咧就係我想送一個特別嘅 moment 俾大家。今日我就請咗我生命中最重要嘅人嚟啦。咁其實你哋生命中都有啲好重要嘅人，我亦都咧想 surprise 大家，俾驚喜大家咧。其實我已經揾咗佢哋㗎啦，你睇下啲 video 好嘛 ？Hello 哥哥，作為你嘅妹妹咧，我覺得係一件好榮幸、好驕傲嘅事。因為你一直以新教嘅形式話咗俾我聽，我哋係唔需要跟住呢個社會主流嘅價值觀去行，要做到呢樣嘢其實係要好大嘅勇氣啦，同埋堅持。知道你參加這個節目，我很訝異，但是我也覺得，Kevin 真的長大了。每一次你一出現，好像就把我們大家眼鏡摘下來，我們看起來都是朦朧的美麗，然後世界是無比的包容。所以我希望你也把這一份溫暖一起帶給香港的大家。好多人成日都話你俾人包養，但係我諗其實佢哋真係唔知，其實過去有8年時間，我哋都真係好似正常情侶咁樣樣喺埋一齊，互相支持大家過啲簡單嘅生活，我覺得係好難得嘅。兒子，一路來，你的成就。跟你孝順媽咪，是媽咪這個做單親媽媽的，一直感到驕傲的，媽咪也是很欣慰。然後希望你在那個《仔仔一同》這部戲裏面，可以認識到，一個可以跟你一起走下去的伴，也就是另一半啦。呢個係阿 Nathan 嘅媽媽，係你講先啦。你媽媽講完，你有咩想回應佢啊？想同佢講翻啊？即係媽媽一直都係我最大嘅 supporter， 因為其實由細到大。由細到大，我阿爸對我媽其實個好差嘅，所以其實我9歲嘅時候，我阿爸離開，唔係因為佢過咗世，因為佢就係對屋企人即係有啲暴力，大三個仔女，咁我同佢出櫃嘅時候，佢都係即係都係我最大嘅支持人。咁其實聽到佢講呢一番説話，即係我一直都係真係好想照顧翻媽媽，因為我記得有一次印象最深刻嘅時候，即係因為佢突然間做單親媽媽要打好多份工，但係有一晚咧，嗰晚佢就買咗3盒雞粉俾我哋3個仔女，咁之後佢就呢度執啲嗰度執啲就當晚餐，
之後我都發覺其實我哋唔夠錢買四份，阿媽就冇食。其實佢就咁樣帶大我哋。其實有一個同性戀嘅仔，一定唔係佢受最大嘅苦，同埋佢又好支持我，所以我都跟從。好，我哋都為你媽媽鼓掌，多謝佢，亦都多謝你先啦。正話有好幾條嘅 video 啦，除咗 Nathan 嘅媽媽出現咗啦，哈維同妹妹嘅感情好好嘅，我知道。我都係一個 single parents 大嘅一個家庭，咁都係媽咪一路做嘢啦，咁帶到我同阿妹啦。即係我媽咪個性格好內斂嘅，所以其實都培養到我哋，其實都要成日都好似好 calm 咁樣。雖然唔係成日都傾好多偈喺呢個成長裏面。我哋讀緊中學嘅時候，其實佢都應該知道我嘅性取向係點樣。咁喺我媽咪前嘅幾年過咗身之後咧，咁因為我哋係住埋一齊嘅，咁所以其實有好多屋企上面嘅嘢，其實大家都要一齊去處理啦，去 manage 翻啦咁樣。咁所以變咗喺呢幾年裏面，其實個關係其實係 close 咗嘅，即係喺我人生裏面亦都即係幫咗我好多咯。咁好開心啦！你哋都有身邊好多人嘅嚟支持。咁當然亦都礙於好多嘅因素，我知道咧有啲人係唔方便出鏡，但係你哋當中都真係有啲好重要嘅人，係直情唔單止支持，仲身體力行嚟到今日我哋呢個現場，所以我哋真係要俾掌聲佢。首先請出嚟嘅咧係阿 Nelvin 嘅 boss，Nelvin 嘅老闆阿 Ray， 亦都有 Andrew 咧一個好 friend 嘅朋友 Judith， 阿 Ray嘅好兄弟 Walker， 同埋最緊要有 Louis 嘅媽媽，同埋佢嘅室友瓊姐，歡迎晒。不如阿 Ray 講先啦。係咁，我覺得嚟一係支持啦。咁由我第一日見佢喺酒吧，咁到依家我見到大家嗰個感情真係好好咯，係感動添，真係嗰位咁咯。你有冇嘢多謝翻阿 Ray 啊？有啊，有冇嘥你時間？冇，你飲酒咧就要練下啦，真係。咁我見到佢大家即係唔止你一旁一個啦，我覺得個個都係感覺係有一種情義啊。咁我識咗 Judith 可能4年啩。你嚟6年識佢4年喎。因為 Andrew 屋企人就唔喺香港啦。係。咁我哋都好希望喺香港好似一家人咁樣。咁所以譬如農曆新年啊嗰啲或者 Christmas 都有機會都一齊 gathering 咯，咁樣。OK， 好開心啊！不過你唔使擔心啊 ，Andrew 而家又識多咗咁多兄弟啦，咁我哋都會好照顧佢嘅一樣。都係我哋教會嘅 in charge， 好多謝，真係佢可以接受到我。你有咩講？你快講。你有咩鼓勵我？即係我覺得係鼓勵你係努力去愛啊，去為愛去踏出多幾步就。Yeah, this is love is the all language 啊嘛，盡量為呢樣嘢去彼此相愛，咁就已經係好美好咯。因為開頭我揾佢嚟嘅時候，我都有諗過會唔會即係唔 OK 咧咁樣，咁但係其實佢 at the end 都係同我講，其實 love 係冇分顏色啦，冇分呢一個 race 啦，冇分呢一個嘅gender 啦咁樣，跟住多謝你，多謝。多謝你咯！唉，唔好咁講，多謝佢。識得你咁多好朋友，我好開心咯！咁多人帶住嘅好朋友，我都好。因為你哋個個都好優秀嘅，係嘛？係，仲有好多。其實除咗我哋，仲有好多好優秀嘅出邊嘅。係咁，希望大家喺可以嘅情況底下，同屋企人即係保持一個好好關係啦。咁而我覺得屋企人一定亦都會支持自己嘅子女嘅。最後大家都係一家人啊嘛。係咪？好，多謝你哋，多謝你哋呢3個月嚟嘅支持。Cheers！ 各位祝福 ，thank you，thank you。呢幾個月嘅拍攝有笑有淚，好多謝主理人以及咁多個仔仔為同志圈，為呢個節目一路以嚟嘅付出。好開心就係其實識到呢班人啊，真嘅，因為
大家有唔同嘅性格、唔同嘅背景，咁而可以咁樣走埋一齊，而真係 friend 到嘅話，其實真係唔容易嘅。咁同埋佢哋算係我第一班成班都係同性戀者嘅朋友咯。我希望佢哋會睇到我哋嘅 humanity 啦，最 basic 嘅嘢啦，即係我哋都會有 insecurities 啊，都會想揾到 love 同埋 relationship， 但係 even 揾唔到咧，都可以揾到一個 happiness 嘅喺呢個社會呢個世界。可能好多人會覺得啊，我哋拍呢個節目嘅時候咧，哇你10條仔咁一定係會有啲勾心鬥角啊，或者要上位啊，點樣啊，即係要點樣？咁但係其實喺由第一日 shooting 去到今日見到佢哋嘅屋企人嚟到支持，或者有啲係 video 咁樣支持咧，咁其實你個感覺係好似你一啲好好嘅朋友得到一啲好大嘅祝福咁樣咯。佢哋嘅出現或者今日呢個 item 其實係令到成個節目係好圓滿咯。係呢個旅程啊，呢10個人嘅呢個旅程啊，去到行到呢一步，有一個好圓滿嘅 ending， 亦都我亦都好開心，即係呢班朋友有一啲咁好嘅靈魂喺佢哋身邊守護佢哋咯。咁即係我哋而家都嚟到尾聲啦，咁我哋10個人走咗唔同嘅路，揀咗唔同嘅選擇咁樣。咁我覺得無論係我哋愛嘅方法，但係我哋最開頭想表達我哋呢一個節目嘅訊息，就係希望去掃除偏見，去為大家介紹究竟我哋呢個社群係點樣都好。我係好相信我哋呢10個人嘅呢個唔同嘅表達方式、唔同嘅愛，都係可以感染到唔同嘅人咯。咁所以希望大家都會支持。如果問翻我，即係一開始天地初開做呢個節目嗰種嘅初心或者個目標，其實冇變過嘅。一路都想透過咁嘅節目，透過一個 match 嘅包裝，其實係想帶出真係身為男同性戀者喺香港生活，究竟嗰個思想會係點嘅咧？面對嘅嘢係點嘅咧？但係你問我成唔成功，達唔達成我目標，咁我諗唔係我答到嘅咯，唔係我呢一刻話到俾大家知，我諗係由你哋話俾我知。我相信呢個節目一定唔係一個終結咯。咁可能我行出呢一步，會有更多人又會行多一步。咁其實每人嘅一小步，就係將來嘅一大步。Today I will dance in